咁啊，而家呢個環節咧，好快咧就進入咗去咧，就係3位候選人咧係接受現場朋友嘅提問啦。好，首先有請 A 區嘅小學雞向唐英年先生提問，請讀出你嘅問題。唐先生，請問你最中意邊一個12生肖呢？唔該。膊頭。我仲以為係龍添。好，接住落嚟提問嘅係 B8 嘅盛志雲先生。Coming up, inflation, high food prices, many problems. 我都好多年冇坐過遊艇出海。好，時間到，跟住係33D 中學生嘅問題。對於援交，咁呢一樣嘢究竟係咪有一個問題喺度呢？佢有好多咧係環繞住互聯網所衍生嘅創業機會同埋就業機會，所以對於一啲年青人，如果佢係玩得即係佢係好多係識得玩得好出神入化嘅話咧，用佢好叻嗰樣嘢去揾錢嘅。開始好睇啦，係嘛？休息陣間，最後個回合咧更加好睇。好，接住落嚟係超自然界嘅代表，我哋有請夏少星先生嘅提問。即係咁，即係 UFO 咧，佢嘅 energy 係點嚟嘅咧？我住緊嗰度地下酒窖。UFO 咧係成扎嘅，係多到即係成個天都係嘅。佢哋究竟嚟做乜嘢咧？我哋做過一個深入嘅研究，我哋而家估計咧，大約係多過一半少少啦，50%幾度啦。佢哋咧係會留喺香港嘅。你講大話咧，我要收到嘅；你講大話咧，我要收到嘅。繼續係師奶界嘅提問。糖，我打牌差隻腳，你想面嚟我屋企打返幾圈嘛？腳嘅 size 咧，我覺得係唔重要，最重要咧都係識唔識得教仔女。如果你屋企廁所嘅廁紙用晒，你會點呢？我係唔會再補充嘅。好，我哋繼續有哆啦 B 夢查詢唐先生僭建嘅問題。呢段期間有冇嘢可以頂住檔啊？有，不過有一個沙包。點解我唔知道有咁出名嘅豆沙包嘅？其實嗰度後邊咧就係一個喺車房咧就再入去。我知道咧應該就係掘深咗。掘咗個咁大嘅窿啊！真係通到好遠咁，可能同外國嘅大型地底洞穴相連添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哇，呢度好闊落啊，直頭可以喺度打棒球添啊！我好似冇俾你講嘢喎。請繼續。大佬，你講乜嘢啊？不嬲都冇人知佢講咩嘅咧，嘥氣。